一個真係色彩繽紛啦，好靚嘅元氣壽司卡㗎。咁上面有啲魚咧同埋海鮮咧，全部都係整壽司嘅主要材料嚟㗎喎。其實咧，由而家開始10月1號啦，就到30號期間咧，咁顧客咧，凡係喺呢個元氣壽司嗰度食滿50蚊啦，咁就會有一個印花。咁儲齊12個嘅話咧，都可以得到呢一張咧卡㗎喎。咁到時咧，你哋就可以享受咧源源不盡嘅優惠啦。有個呢個榮譽嘅 VIP 卡啦，咁啊，因為咧我知道你兩個好中意整壽司嘅，都想學嘅係咪咧？你自己有冇試過整壽司啊？細個嗰陣時咧，即係媽咪唔喺度嗰陣時，就自己攞啲飯出嚟，跟住煮下佢，跟住自己隨便攞啲材料擺上去，跟住整咗俾人食咁啦。隨便拎個材料，你有冇洗手跟住俾屋企人食啊？咁我問下Takuya啦，你自己中唔中意整壽司啊 ？You like to make a sushi? I never make sushi, but sometimes when I 정말 하루에 앞으로 테마키 sushi, sometimes I make 테마키. 我又未點樣真係整過呢啲咁嘅壽司，咁今日咧就有機會咧就可以喺度整壽司，啱唔啱咧？係嘛？好啦，我哋 finish 啦，不如影張相先。睇下嗰度先。同じ。みんな簡単、すぐできるね。簡単できる。唔該。係啊。OK。咁而家咧，通口明日間咧就會即場咧就整甜蝦嘅喎。咁呢個甜蝦咧就唔係話真係就咁擺啲甜蝦上去嘅喎，仲有啲蟹膏啦，特別嘅醃製嘅醬料啦，醃咗個蟹膏啦，再將呢個蝦啦同埋蟹膏擺埋上面嘅。係啦，蟹膏。簡單。好啦，咁都好似差唔多完成咯喎。不如你拎起你個軍艦壽司影張相先啦。Very good。簡單。いいね。はい、よくできました。お客様食べたくなったでしょ。美味しいよ。本命、美味しい。絶対美味しいよ。本命。係啊，呢個圖大家都明㗎啦，應該嚇。咁不如一齊拎起晒一齊影張相先，影張大合照先啦，好嘛？係咪褪出嚟定？要唔要褪出嚟？褪出嚟係咪方便啲？OK 係嘛？同埋影埋啲海鮮。